位先生女士，請歡迎香港迪士尼樂園親善大使黎秋霞。Ladies and gentlemen, please welcome Hong Kong Disneyland Ambassador Fion Lai.年度香港迪士尼樂園度假區親善大使嘅委任典禮。親善大使呢個計劃咧，係秉承住華特迪士尼先生嘅傳統，目的咧係要將迪士尼最特別嘅神奇魅力散發俾我哋嘅演藝人員同埋我哋嘅賓客嘅。咁而今日香港迪士尼樂園開幕以嚟嘅親善大使，亦都一齊嚟到呢度，同我哋一齊見證第5任嘅大使誕生。請大家用熱烈嘅掌聲去多謝我哋香港迪士尼樂園嘅首任親善大使 Angela。2007年至08年度香港迪士尼樂園度假區親善大使羅慧珊 Jasmine。2009年至10年度香港迪士尼樂園度假區親善大使羅志豪 Chiho。好多謝你哋3位今日專程嚟到呢度，多謝晒。我相信咧，大家都覺得好開心㗎，係咪啊？咁啊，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咧就有請我哋6位嘅候選人。半年嘅時間啦，其實佢哋要經過3輪嘅面試，而且當中咧有好多唔同嘅訓練喎，能夠企喺今日呢個台上成為我哋嘅最後候選人，實在係一啲都唔簡單嘅。咁我想咧借呢個時間咧訪問一下咁多位，究竟喺呢一個參選過程當中有啲乜嘢咧係令你最難忘嘅咧？我自己最難忘嘅咧就係我哋 official 嘅 poster 出咗唔夠幾日咧，我自己 team 已經整咗另一張 poster 嚟宣傳我呢件事啦。咁我其實好感謝我自己 team 嘅支持，非常之多謝。我最難忘嘅係除咗我 A&Jazz team 嘅朋友去鼓勵同支持我之外，亦都有好多來自唔同 LOB 嘅同事同朋友嚟支持我，呢個令到我非常之興奮同埋開心嘅，多謝晒。最難忘嘅咧就係可以參加好多嘅 training 啦，特別係 media training， 咁中間可以學到好多同傳媒應對嘅技巧同埋一啲巧妙，我都覺得係獲益良多嘅。咁我最難忘嘅咧就係得到好多唔同嘅 leaders 啦、同事啦同埋朋友嘅支持同埋認同，令我更加享受整個大使嘅選舉過程嘅。多謝大家。咁我覺得最難忘嘅地方當然啦，就係有好多同事嘅支持啦。咁另外咧就係喺影 poster 嗰日咧，其實都幾有趣啊，因為當日其實太陽好曬㗎，咁我哋咧都睇唔到嘢，喺度眯晒眼咁樣。但係估唔到最後出嚟嘅效果咧，大家係非常之開心啦，好似笑到見牙唔見眼一樣嘅。我最難忘嘅咧就係
係當我哋影完 poster post 咗出嚟之後咧，有好多我認識嘅同事啦，或者我唔認識嘅同事咧，佢都嚟埋嚟同我支持同埋打氣，多謝晒大家！多謝晒！事不宜遲啦，我哋而家嚟有請香港迪士尼樂園度假區行政總裁金文浩先生 Andrew 出嚟。各位同事，大家好。今晚咧，首先我要歡迎一下咧，我哋今晚嚟到參加呢個大使宣佈晚會嘅所有大使嘅參選人嘅屋企人同埋朋友，歡迎你哋。咁轉眼間咧，我哋度假區咧，亦都係已經到咗第7個年頭啦。咁今晚咧，我都好開心、好高興咧，能夠喺呢度咧宣佈我哋嘅第5任嘅親善大使嘅誕生。咁大家都知道啦，每一位嘅親善大使咧，都係體現住我哋演藝人員嘅熱情，佢哋嘅親和力。佢哋嘅勇氣，仲有咧就係佢哋嘅正能量。今晚咧，我哋唔單止咧係要選出我哋新任嘅呢個親善大使，更加重要嘅，亦都要為喺我哋而家台上嘅6位演藝人員，同埋參加今次大使計劃當中嘅所有各位嘅優秀演藝人員咧致敬。多謝大家。而同時咧，我都想借呢個機會咧，係表揚同埋多謝而家在座嘅各位，因為你哋嘅支持，對我哋而家台上嘅6位候選人係十分之重要嘅。咁大家都知道啦嚇，親善大使嘅其中一個任務咧，就要負責咧係為我哋嚟自願望成真計劃嘅小朋友完成佢哋嘅心願，而當中咧亦都有好多康復嘅例子。咁今晚咧，我哋好高興能夠請到其中一位康復後嘅小朋友，向我哋6位嘅候選人送上祝福。請大家歡迎嚟自香港嘅 Benny 小朋友。Hello Benny 你好。Hello， 嚟同大家揮下手，係啦。好。好可愛啊 Benny 嗬，其實咧大家介紹下，其實 Benny 咧，我1年前咧就見佢嘅，咁佢當時嘅心願咧就係想喺樂園度同米奇老鼠慶祝生日，咁於是乎咧，咁我就安排咗Benny 啦，同埋佢一家人，以及米奇老鼠同埋喺大街餐廳嘅一啲演藝人員啦，咁就同佢一齊同埋米奇老鼠切蛋糕，咁就過咗個好愉快嘅生日。咁咧亦都收咗個好消息啦 ，Benny 咧嘅健康咧一日一日咁比一日好啊！咁其實睇到佢一日一日咁成長咧，我其實都真係好開心，亦都好高興啦！今日佢能夠嚟到呢度出席我哋一個咁重要嘅 ceremony， 咁所以咧我喺度咧再次多謝 Benny 同埋佢嘅屋企人專程咧抽空過嚟呢一度嘅。我真係好心急啦，不如我哋而家就立即講邊一個係我哋嘅新一任大使啦。都得，不過咧喺我哋
議咧，不如咧喺我哋宣佈之前咧，啱啱咧Fion 咧就已經問過我哋6位候選人佢哋自己經歷嘅心得啦。咁啊，我都其實咧想問一問咧 Fion 咧，過去2年咧，我作為我哋嘅大使，你自己嘅經歷同埋心得，同我哋大家分享一下，好唔好啊？好。其實好多㗎，可能咧要講1年都講唔晒㗎啦。咁其實咧都好榮幸，即係好開心啦，能夠擔任到大使呢個職位啦，亦都能夠代表住我哋樂園度假區7000多名嘅演藝人員啦，甚至係我啱啱上任嘅時間啦，可以慶祝樂園嘅5週年喎，其後咧亦都可以幫手咧參與我哋樂園2個嘅擴建嘅開幕典禮，其實我覺得係好榮幸，咁亦都咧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嘅。我哋咧應該多謝你真我覺得咧Fion過去2年咧，你為我哋樂園咧做咗好多個工作，咁亦都為我哋呢個親善大使嘅呢個計劃咧添上咗一個非常漂亮同埋完美嘅一頁，多謝晒你。多謝，太過獎啦，多謝。咁講翻今晚先，大家應該咧急不及待啦。我哋事不宜遲，不如我請我哋嘅好朋友將呢個結果送到去台前啦！大家用熱烈嘅掌聲歡迎米奇老鼠。米奇，多謝你今晚參加我哋嘅呢個活動嚇。好，係咪好緊張咧？大家？我而家宣讀2013年及2014年度香港迪士尼樂園度假區親善大使係劉樹鵬。